大家好，我係遠洋繁花里嘅業主，今年先裝修好入嚟，而家住咗成3個幾月啦，就啱啱退休，喺加拿大翻嚟，我咧就第一次喺繁花里過年，年初二翻嚟，想享受下國家嘅點樣過年法啦，享受啲咁咧就發覺咧非常之開心啊！因為咧我哋咁多年來都未燒過炮仗嘅，喺呢度咧就竟然有炮仗燒，又可以燒煙花，而且呢個商業街嘅晚咧都好熱鬧嘅，好多人落嚟咧睇煙花啊，食嗰啲燒烤啊，咁樣又飲酒啊，都幾高興嘅。好特別嘅氣氛啦，睇到燒炮仗啦，因為我幾十年都冇睇到燒炮仗嘅啦，第一次睇到，好開心啊！主要咧就享受下呢度嘅生活啦，咁就去飲茶，初二嗰晚喺樓下食嗰啲燒烤啦，咁啊都幾高興嘅。睇人哋燒煙花、燒炮仗啊，真係好高興。喺香港咧，年初一到咁要走去間大餐廳度，又成幾個月前訂位咁走去睇燒煙花，隔住個窗睇佢又冇咁即係話震撼冇咁大嘅。仲有一樣咧，喺加拿大過年咧就冇嘢睇嘅，最多咧喺個唐人嘅摩咧就比較有啲舞獅啊、舞龍啊嗰啲嘢，但係咧除咗之外咧就乜嘢都冇啦。喺大約4、5年前咧，啱加入退休年齡，咁啊考慮緊留翻喺加拿大啊，抑或翻香港啊，抑或繁花里中國。之前我有旅遊嚟過即係國內啦，睇完嗰啲嘢好先進，咁就喺國內，咁我哋就開始做呢個研究，咁就睇咗好多樓盤嘅。睇到繁花里，我覺得我幾中意咯。咁佢嘅印象深刻，所以我哋睇到，而且個間隔啊都好適合我哋，同埋環境都好舒適。尤其咗花園都好靚，咁我哋就決定係咁就買咗佢啦。好啦，因為我個人就唔係中意太熱鬧，但係如果中意熱鬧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去啲熱鬧嘅地方啦，例如喺繁花里咁，距離珠海啊，距離呢個深圳啊，或者距離澳門啊，都係大約半個鐘頭車程就出海。即係話有陣時我哋一日遊喺坐車去拱北，去過澳門玩翻1日又得。如果想我嚟香港咁，我探我親咁又開心。咁其實都好寫意呢度，好犀利啊！咧，而家淨係帶個手機出街嘅啫。而家都開始習慣呢度嘅生活，係啊，同埋好開心做咗呢個決定，翻嚟國家。係啊。早排我都帶住啲親戚嚟睇過啦。係，冇錯啦。咁如果有人，我多數係揾翻淨去售樓部，因為售樓部嗰啲人都好友善，好窩心做啲嘢。